Hello，各位年青人，各位弟兄姊妹，歡迎大家咧收睇 Gentle。我相信咧，每一個咧喺熒光幕前嘅你咧，都知道咧喺我哋上個星期裏邊喺香港發生一件好大嘅災害啦，就係我哋喺香港大埔一個地方雲福苑嗰度咧發生咗一個好嚴重嘅火警，甚至咧有100幾人咧去到喪生啦，有好多人失蹤啦，係好多嘅家庭破碎。我估咧上個星期其實心情都好沉重，即係我記得我禮拜三知道呢個消息，我哋喺 office 阿天話有一個好嚴重嘅火警，但係其實都唔知道咁嚴重。咁去到星期四晚開始就知道原來個火勢一發不可收拾。即係嗰晚其實真係瞓唔着覺，即係甚至乎我夜晚即係一起身嘅時候，起身我就望下個火勢係點樣啊。咁亦都係上個禮拜四咁啱係我嘅生日，所以我一起身我就覺得哇神啊！即係今日係我嘅生日，但係佢要面對呢件事情，其實好沉重，好不知所措，亦都係唔知點樣祈禱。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有感覺，唔知點樣祈禱，亦都唔知道我哋可以做啲咩咯。即係我有幾個感受啦。我覺得第一個係因為我喺大埔長大，咁所以咧呢一件雖然我一結婚之後就搬離開，咁但係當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我心裏邊係好傷痛咯，因為我冇諗過我成長嘅地方，而家國際都知大埔係一個點樣嘅地方，好似同呢個好慘嘅災劇，即係悲劇畫上等號咁樣啦。咁另外就係我其實識一啲人住喺裏邊，咁我以前有個同事佢都係牧師啦，咁佢屋企喺嗰度，我有個組員嘅單位喺嗰度，但係我組員係移民咗去加拿大嘅，咁亦都有一個消防員嘅組員，佢要去救火，咁我即刻會 WhatsApp 佢哋究竟佢喺邊度，咁我當時嘅心情都係好緊張同埋極度嘅無助咯。我嗰日喺榮耀嘅，即係大埔榮耀路嘅一開會啦，我哋咁啊突然之間就即係我哋個office 嘅窗係見到雲福苑幾棟大廈，咁所以我突然之間見到咁大個烏雲嘅，咁跟住先發現原來着火着到成棟都係，咁跟住我哋就即刻，因為知道都有啲弟兄姊妹住喺嗰度，咁跟住即刻就打電話俾佢哋，快啲走啦，快啲走啦咁樣，咁真係好千鈞一髮咯。咁有啲年青人真係原來佢哋落到樓嗰下，其實成棟就已經燒到佢哋唔會出到嚟，咁所以我哋又即係睇住佢哋即係呢幾棟大廈由一棟燒到2棟、3棟、4棟，到夜晚我哋即係我要離開大埔嘅時候，其實都仲係即係因為黑夜啦，咁然後火就更加明顯咯。咁所以即係我嗰日都沉重到，即係我都喺大埔食嘢，咁所以我沉重到咧，即係其實大家都好似講唔到嘢，包括餐廳嘅其他人都好似唔係好講到嘢咁樣。咁所以其實不過嗰日我哋都唔知道原來會即係咁嚴重，即係我哋都祈禱。即係開嘅時候，即刻停低手上嘅嘢，就對住係咁祈禱，希望可以即係快啲熄啦，希望冇人會傷亡。咁當然最後真係冇諗到會咁多人喺呢一個火災度喪生咯。咁所以即係呢段時間每次返大埔，其實雲福苑都係必經之路嚟嘅。咁所以見到成棟都燒黑晒啊，地下全部都係即係竹好多嘅灰燼嗰種滿目瘡痍，其實都真係好難過咯。我知道當晚有一啲弟兄姊妹去咗，即係大榮耀路嘅主任牧者牧師屋企，即係去到安頓啊。咁佢哋個狀況係點啊？或者當時候你哋點樣？係嗰日我哋就係咯，就即刻聯絡每一戶我哋知道住雲福苑嘅弟兄姊妹，咁都感恩佢哋都安全啦。咁但係就的確譬如即係已經冇晒所有嘢啦。咁所以就入住咗主任牧師嘅屋企啦。咁佢哋嘅心情都其實都有啲低落，但係都還好，因為真係佢哋係滿心感恩，係可以
即係執翻條命咁樣咯。咁但係佢哋後續仲有好多嘢要處理啦，政府嘅援助啦。咁今日就知道佢哋會可能會翻去自己屋企度睇翻有冇啲嘢係可以帶走啊咁樣。咁都係好艱難嘅時候咯。咁但係都好感恩即係張牧師屋企都係一個小 community 咯。咁其實其中一個年青人係呢排生日，咁所以佢個組長又咁啱住附近啊，又可以去探佢，咁一齊慶祝生日啊咁樣，咁都係有啲安慰。係啊，都係。我自己對於呢一件事係好大感覺嘅，因為即係1年半前我就係住喺雲福園裏面，即係仲要係最嚴重2棟嘅其中一棟就係雲泰閣，咁所以好多嘅回憶都仍然喺腦入面好深刻嘅。咁所以嗰時候就開始停唔到，不停睇新聞，即係睇下即係最後到底有冇人走到出嚟啊？有冇啲即係識得嘅鄰舍可以走到出嚟？即係有啲都係去到夜晚都係冇消息嘅。咁所以嗰陣時其實心情都好彷徨，唔知可以點樣。即係雖然係離開咗個社區，但好多回憶喺裏邊，仍然有好多人係有關係嘅。所以嗰陣時其實好難接受。我成日同啲同工講，即係返到 office 第2日，我都話我消化唔到件事。即係我話我夜晚瞓唔着，因為起身就係好想睇新聞，睇下即係有啲人整咗求救嘅 app 出嚟。咁我就去到睇，到底我哋鄰居有冇走出嚟？其實有啲都由頭到尾都冇消息，甚至乎我知道其實佢平時晏晝就係喺屋企瞓覺嘅。咁所以嗰時其實我都同老公講，我話點算啊？可能我哋啲鄰居走唔到，點算啊？咁樣咁即係 Jason 就同我講，不如你祈禱話俾神聽，你有幾唔開心。咁我就即係開始祈禱。係，頭先你講嗰個祈禱會，我覺得都好特別，就係我哋一班同工其實嗰日係 Crystal 生日，咁所以但係其實大家都冇晒心情嘅，同埋大家返到辦公室都，我諗冇乜人辦緊工啦，真係全部睇新聞。咁咁咁啱 Crystal 有個蛋糕，就話我哋一齊分享啦。咁我哋一坐低，其實 Crystal 好好就即刻同大家講，不如我哋講我哋嘅感受啦。咁我哋就逐個講，逐個。咁我哋當中好多人去喊。咁但係我記得去到收尾嘅時候，其實真係將我哋好多唔同嘅情緒，我哋嘅不滿啦，我哋嘅無奈啦，我哋嘅問號啦，我哋嘅悲痛啦，我哋就互相去表達。即係我哋係用眼淚啦，用我哋嘅作為禱告去同神講，我哋真係好唔明白呢一件事咯。咁我覺得係讓嗰個重擔係輕咗。咁去到星期6日嘅時候，我哋又再咁樣嘅時候，我發覺係要不斷去做，唔可以一次。即係我覺得嚟緊都要 unload，因為實在太過難明白。咁但係我覺得嗰一次係幫助咗我哋好多咯。我覺得嗰個祈禱會即係一個關鍵嚟嘅，即係其實當下我哋好多人講又講唔到，做嘢又做唔到，我哋就圍埋一齊，我哋一齊傾啦，我哋一齊祈禱。咁我覺得嗰一下喺祈禱裏邊，當然我哋流淚，我哋將我哋好多唔明白話俾神知。咁但係喺過程裏邊，我都覺得神好似讓我醒覺一樣嘢，就係我哋成日都講我哋係君尊嘅祭司，講我哋係 gentle。當我哋面對呢啲苦難，當我哋面對呢啲唔明白嘅時候，其實我哋要點回應？其實當下咧，我都同工講，我哋一齊尋求，因為我都未經歷過，即係或者香港咁多年都冇經歷過呢一件事咁近。咁仲要我哋有分堂，其實喺大埔。咁我覺得神好奇妙就係當我哋咁樣祈完禱，我哋就覺得唔可以切割，唔可以仍然繼續做我哋本身應該崇拜裏邊做嘅嘢，而係我哋要讓年青人都有一個空間去 unload 啦，去一齊祈禱。咁所以當刻我哋就決定RS 係為香港嘅求平安祈禱會啦、青崇啦、少崇啦，每個崇拜我哋就化為一個祈禱會，亦都讓大家去分享去回應咯。咁我覺得好奇妙係當我哋咁樣去傾完嘅時候，同一時間我知道即係卓希喺大埔榮耀611嗰度又係諗緊應該要做啲乜嘢，所以我哋就一齊 connect 上。咁再加上就係
真係祈禱會完，我哋就收到年青人嘅 message，就問我哋，佢哋好想去社區度做一啲嘢，甚至佢哋好自發，好想星期五我哋可唔可以喺教會裏邊為呢件事去到祈禱？即係嗰下我就覺得神喺我哋中間，即係神嘅靈喺我哋中間，我哋可以為呢個城市做一啲嘢。我哋唔係淨係，我哋可以憂傷。我哋開會嘅時候，我哋即刻講，我話我哋就睇耶利米哀歌啦。即係我覺得神嘅話，我哋一齊唔係淨係發出讚美、發出感恩，我哋都可以為呢個城市發出哀歌。咁我覺得，當我哋一齊睇耶利米哀歌，我哋進入嘅時候，我覺得就好似阿 Tim 同埋阿俊分享我哋嘅眼淚可以化成祈禱。咁同樣神嘅靈都係感動年青人，佢哋都好想起嚟祈禱。嗰晚佢哋喺教會本身話6點至8點，佢哋最後一路祈就祈到9點9點幾，即係一路喺神嘅面前去傾心吐意，去呼求，甚至去求神嘅拯救、神嘅憐憫。咁我覺得真係見到神喺我哋中間。上個星期五，咁就招聚咗一啲年青人啦，咁就放工啊、放學啊，咁就嚟到我哋嘅教會。咁我哋有即係40分鐘左右嘅時間，咁就去一齊祈禱啦，一齊敬拜。咁其實嗰段時間我哋都有 unload 咯。咁有啲年青人都喺神嘅面前喊得好犀利，因為佢有朋友就係住喺嗰度，然後工人姐姐係冇消息嘅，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好嘅時間，我哋可以 unload，同時又可以真係為災民啦、為大埔啦、香港啦去祈禱。咁然之後我哋行到出去咧，咁原本咧其實我都係好大嘅嗰種行喺大埔嘅時候咧，好有一個好重嘅感覺壓住我，咁但係我覺得當我同年青人一齊出去我哋就攞住禱告加油站嘅牌，咁我哋就去接觸唔同嘅人啊，咁見到好多人咧，其實都係冇嘢可以做，但係咧就係去到華福園前面就去為成個救援去祈禱啊，咁有啲人都係好哀傷啊，咁樣，咁我覺得當我哋可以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似我有啲嘢可以回應到呢一個社會嘅需要，我回應到即係神好想我哋喺災難面前，我哋可以做啲咩咯。咁所以亦都好多謝舞堂啦，唔單止係即係嗰一日。有祈禱會啊、出隊啊，咁其實陸續呢一個星期不斷都有舞堂嘅大人啦、長者啦、年青人啦，都嚟到我哋教會，就一齊去走禱啦，跟住去關心居民嘅感受啊，為大家祈禱啊。同埋我聽你哋講，即係你哋出到去嘅時候，其實個感覺好多人好多愛，即係香港人好同心。大家都擺上自己嘅嗰一份去祝福咯。係。其實無論你喺世界各地邊個地方，特別咧你喺香港咧，喺呢個星期裏邊咧，你都會有好多嘅感覺。可能咧你會覺得好憂傷啦，會覺得好憤怒啦，覺得好唔明白啦。但係咧，我哋知道咧，我哋可能有憂傷、有絕望、有沮喪，但係咧，我哋唔好失去盼望。並且咧呢個時候咧，係我哋一齊用你嘅眼淚。用你嘅憂傷咧化成祈禱嘅時候，我哋相信咧神仍然看顧呢個城市，神對香港嘅應許咧，佢仍然咧會去到成就，甚至乎咧我哋接下嚟繼續有唔同關心嘅行動啦，喺大埔嗰度，甚至可能神感動你去關心你身邊嘅人。可能同樣係一啲好憂傷嘅同學，甚至你認識大埔區嘅居民咧，我都鼓勵你咧，你用勇氣、用你嘅愛咧去到關心佢哋。呢個咧係我哋可以為神擺上，亦都咧為我哋呢個城市咧去到擺上。最後咧，我都好想你睇咗好耐呢一集 Gentle， 我哋一齊咧繼續為香港祈禱啊！我哋一齊祈禱，天父咧，我哋嚟到你嘅面前，主啊，我哋香港咧呢個時刻咧好需要你。主啊，求你嘅醫治、你嘅安慰咧，臨到喺呢個城市嘅裏邊。主啊，你話咧，你醫好傷心嘅人，
主啊，你話你安慰一切悲哀嘅人。主啊，而家呢刻我哋嘅城市裏邊咧有好多憂傷悲哀嘅人。神啊，我求你靠近我哋，無論咧係大埔區嘅居民啦。神啊，我真係求你咧，你看顧佢哋，你憐憫佢哋，你安慰醫治佢哋，亦都咧為佢哋預備咧最好嘅供應啊！佢哋咧將來要去到再建立重建佢哋家園嘅時候，神啊，我求你咧，你親自去到供應保守佢哋。主啊，你都祝福咧我哋呢一班嘅基督徒。主啊，你讓我哋咧不斷嘅為呢個城市發出禱告嘅聲音。主啊，甚至乎咧我哋呢刻就要起嚟，將你嘅愛、將你嘅醫治、你嘅盼望帶到去咧我哋身邊嘅人嘅當中。神啊，我亦都咧為着每一個咧喺香港裏面過去一個星期擺上嘅，無論係醫護人員、係消防員、係警察，每一個咧為呢件事件去到付出嘅香港市民，天父咧，我求你，你加力量俾我哋。神啊，你讓我哋呢個城市唔要陷喺絕望嘅裏邊，神啊，而係你嘅愛喺我哋當中，你就扶起我哋。主，我宣告，主你對香港每一個嘅應許，你必定會去到成就。主，我哋仰望你，我哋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我哋今集咧時間就差唔多，祝福大家咧真係成為香港嘅祝福，成為香港嘅盼望。我哋下次見。